咩嚟㗎？好似係個古墓啊！話說1953年石硤尾木屋區一場大火，令數以萬計居民無家可歸。寮屋區頻繁發生大火，為安置受火災影響嘅居民，當時政府先後喺石硤尾、大坑東同李鄭屋村興建徙置大廈。1955年，政府喺李鄭屋村移平山坡，一班工人喺施工期間挖下，竟然挖出咗個古墓穴。當時任職香港大學中文系系主任嘅林仰山教授，率領大學師生喺政府公務局人員協助下挖掘，最終挖出咗58件陪葬器，包括屋、倉、井同埋灶等陶製模型。呢一啲模型寓意喺死後世界都仍然有屋住、有飽飯食。古墓共有4個墓室，採用十字形佈局，頂部呈圓拱形。墓磚上更有銘文刻有大吉番禺同番禺大智力等字。研究人員從墓室嘅形制、墓磚銘文同埋出土文物等推斷，該墓應該建於東漢時期。無獨有偶，我哋嘅鄰居深圳亦都有同款漢代古墓出土，更加坐實咗李鄭屋古墓屬漢代古墓。至於古墓嘅主人究竟係乜嘢人，至今仍然係個謎。有人推斷呢一個古墓應該係一個東漢嘅貴族墓塚，從墓中大吉番禺嘅銘文可以得知，東漢時期香港地區隸屬南海郡番禺縣，而當時番禺係一個文化落後地區，平民百姓根本冇財力及物力興建如此豪宅級嘅墓塚，因此古墓屬於貴族嘅可能性極高。但另有意見認為呢個可能係當時漢代鹽官嘅墓穴，因為漢代時有設置鹽官於番禺，古代嘅香港地區盛產鹽，因此李鄭屋墓係鹽官嘅墓塚亦都不足為奇。時至今日，呢一個古墓已經被定為法定古蹟，獲原址保留並設立博物館，以保存墓室結構同埋展示當中文物。而曾經嘅寮屋區李屋村同埋鄭屋村一帶已變成李鄭屋村，成為香港歷史最悠久嘅公共屋村之一。屋村嘅興建意外揭開香港歷史同考古學嘅重要一頁。古時嘅香港唔單止有人聚居，仲留低咗種種生活痕跡，見證住香港同祖國自東漢以嚟嘅深厚連結。